老婆，做咩唔食嘢嘅？我唔係咁想食啊。唔啱食？老公，你有冇關心過乜嘢先真係啱我啊？冇理由噶，我煮嘅威靈頓牛扒不嬲都好啱你口味噶喎。我唔係講緊呢樣啊。咁你講邊樣？即係點樣嘅生活先最啱我？乜嘢嘅衣着先最啱我？點樣嘅我先係我啊？老婆啊，你係咪有啲咩唔開心啊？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道我身上面有一個好重要但係又被忽略嘅地方，好辛苦啊。對唔住啊，嗰晚我見咗你幾個鐘頭就娶你，淨係知你中意着玻璃鞋啫。我對你真係好似太唔了解啦。唔好再提對玻璃鞋啦，我根本就唔中意對玻璃鞋，對鞋又焗又硬，係人着嘅咩？仲焗到我生灰甲，啲腳趾好辛苦，好辛苦啊！咁你為咩事唔除咗佢呢？因為萬一啲灰甲傳染咗俾你，咁點算啊？我而家連瞓覺都唔夠膽除對玻璃鞋啊！而且我着得落玻璃鞋先代表我有做你老婆嘅資格。我唔知道我除咗對玻璃鞋，我仲係唔係你愛嘅灰姑娘啊？傻女嚟嘅。你睇，冇事啦，以後輕輕鬆鬆一個星期搽一次，唔太嚴重嘅話，只需要開頭嘅時候先要搓甲咋。老公，老婆，我愛嘅並唔係着得落玻璃鞋嘅灰姑娘，而係即使跌咗玻璃鞋，依然令我念念不忘嘅你。揀啱來回落，俾佢愛你愛到落腳趾尾。